健康同美麗咧係真係一定要掛鈎嘅，健康就係美咯。如果你唔健康，你唔會靚嘅。好多人話俾你聽咧，呢個係死症嚟嘅，但係原來唔係咯。我感恩咧就係我可以揾到 ANC 機能再生。膝頭哥後邊覺得掹住咧，就都有2-3個月，但真正咧就係11月初嘅時候，我去到北京故宮，行完咗5個鐘頭故宮，因為個地不平啦，同埋嗰啲踎廁啦，同埋好多嘅即係45度嘅斜板啦，咁我行完之後就開始痛，好似個膝頭哥真係要甩咗出嚟咁樣嘅，行一步痛一步。受傷之後梗係擔心啦，第一件事唔知可唔可以復原啦，第二樣嘢就係如果要去醫治嗰陣時候，邊一個方式先至係最好咧？咁樣做咗6個星期嘅物理治療，針灸啊、拔罐啊，即係所有可以，即係除咗做手術之外，我全部都試過。但係我發覺到有啲嘢我做唔到。咁樣啦，有個同事介紹咗我嚟咧 ANC 機能再生。咁佢哋最難得就係見到好多真客嘅實證，係好唔容易嘅。你諗下，你俾錢去做治療，仲會做見證喎，係嘛？咁所以我相信，我就開始咗。當我一嚟到 ANC 機能再生嘅時候咧，俾到我感覺係專業得嚟咧，仲係喺好多方面都照顧到，有幾位唔同嘅專業人士同我哋咧做過診療嘅。見到啲同事係好有笑容嘅。我其實係一個好怕凍嘅人嚟嘅，係啊，即係人哋秋天，我已經係冬天㗎啦。好多時都會問有冇電氈啊咁樣，但係原來根本上佢哋全部準備晒嘅，即係我覺得好窩心咯。做完治療最明顯一樣嘢咧，就係覺得到，咦個腳冇咁痛嘅。好明顯見到我真係進步咗好多。其實我一受傷之後咧，你預咗你個膝頭即係哥上邊內側嘅大髀係一定會流失肌肉嘅。但係我自從做咗 ANC 機能再生之後咧，我其實2隻腳嘅肌肉係完全一樣係再生。如果係100% 嘅痛咧，我諗而家我應該係個痛得20%。最開心一樣嘢就係有一次我住喺 house 嘅，即係啲屋咧係要上樓梯，咁咧就個工人行咗上去，咁我費事嗌，咁我就跟住佢就行咗上去。初行咗3-4級，我咦點解我行到嘅咁？跟住再行多大約10級到，一路行到上去，咁嗰種開心係好難形容俾你聽嘅，即係由你要一步上一步，一步一步咁樣行，即係 baby step，到你突然間可以行到10幾級樓梯，我直情係好開心、好感恩咯。我係一個好崇尚真善美嘅人嚟嘅。善咧係咩咧？我成日覺得咧，施比受更為有福。當你去即係幫助人哋嗰陣時候，唔係一定話要俾錢啊，或者真係做啲咩特別慈善嘅嘢。好簡單，朋友有唔舒服，你去關心佢。我最近介紹咗個朋友，都係做 ANC 機能再生嘅，因為我係一個受惠者，所以我就會將一啲好嘅嘢同你分享。ANC 機能再生幫到我，ANC 機能再生幫到我。